我而家希望用10成嘅功力，希望黃師傅再接多我一掌，等我再領略多一次剛才嗰種至高境界。好啊！你平時俾開幾多錢你阿媽嘅？好趁早講低咯。中意火葬定土葬啊？請接招！師傅啊，冇用就劈低佢先啦。我嚟介紹啊，呢位雙灣冬姑娘，呢位係我師傅。黃師傅，我真係非常之仰慕你㗎，今日居然可以俾我見到你咧，係夢想成真啊！喂，咁貴啊！佢係好人嚟嘅，佢話佢想見下黃師傅，頂住檔先啦。佢見人就走噶啦。係？咦？聽講話你想見我啊？黃師傅，久仰你武功超卓啊！咧，正話阿梁兄啊，使咗半招無影腳咋，我已經大開眼界啦。係黃師傅啊，我咧就自創咗一招叫飄雲掌嘅，我希望黃師傅你俾啲意見我。師傅啊！人哋冬姑娘千里迢迢而嚟，你唔好令人哋失望啊！咪接咗呢招佢咯。你睇有幾大力啫？淨係聽個名飄雲掌已經知冇料到啦，殺佢啦！真係？你啊！咪住！阿歡、13姨，恐防啲回震力震傷你哋，快啲孭外邊避先。媽，大佬啊！保險啲嘛，有咩事有你頂住啊！高遠，你方會死咩？你咯，請指教。黃師傅武功啊，真係出神入化。你哋好驚你，我仲驚啊！正話我打個掌出去咧，佢完全吸收晒我，一啲回震力都冇，好似打落一個冇武功嘅人嘅身上咁。我今日先領略到武功嘅至高境界啊！黃師傅啊，正話嗰掌你覺得點啊？多謝黃師傅賜教。好。很多雲喺我身邊飄過，我諗住捉2嚿翻嚟俾你見識下，點知捉唔到喎。頂多陣啦。黃師傅啊，正話嗰掌呢，我出咗3成功力嘅啫。我而家希望用10成嘅功力，希望黃師傅再接多我一掌，等我再領略多一次剛才嗰種至高境界。好啊！你平時俾開幾多錢你阿媽嘅？好趁早講低咯。中意火葬定土葬啊？請接招！咪住！頭先你嗰掌都唔錯，可惜你早期練功過度，以致肺傷氣弱，而且陽氣過盛，陰陽失調，肝火累聚。等我寫幾味藥，等你回鄉調